Hello，歡迎收睇。有冇搞錯啊，龍？唉，橫掂順便都係做緊中文版啦，咁啊分享多一個啦嚇。今日嘅 shout out 就係俾阿杜嘅。我呢個好兄弟咧就好耐之前咧，我先開始就出去識得飲酒啦，即係出去酒吧啦，認識咗一班即係好好嘅兄弟。佢哋成班都係即係喺呢度長大嘅。即係差會啊，飲下酒啊但係就好 friend 嘅，即係因為個感覺係即係大家都係中國人，咁大家都係即係香港人啦，就即係喺呢個澳洲度生活，咁好難得一齊即係坐埋一齊，即係大家又明白呢度澳洲嘅生活啦，好開心嘅，認識咗阿杜啦，咁 later 我 find out 到原來佢佢其實係我表兄嚟嘅，大家都係同一個鄉下嘅。咁之後先知啦呢啲嘢，但係原來我細細個嗰時都去佢屋企拜年嘅，不過拜下冇拜，所以就失散咗。但係反而大個咗之後咧，就即係出嚟嗰時就撞翻，即係好多嘢好奧妙，好奧妙啊！呢個世界，即係如果你有聽過英文版，你就知啦。即係我聽講阿文峰嗰陣時，跟住我又有翻阿 Thomas 啦，喺我生活裏邊，講翻阿杜啦，哇！呢個真係好兄弟。有一次我哋飲下酒咧，跟住佢話：喂，阿龍，點啊度？喂，我哋嘅兄弟條女俾人搞啊！跟住話嚇，有啲咁嘅事，第一時間衝出去，我陪你。好似係我哋即係其中一個好朋友嘅即係女朋友喺度做waitress 啦。做咗 waitress，可能即係因為佢太靚啦，所以就俾人溝啦。我哋跟住去酒吧睇下邊個即係騷擾我哋啲好兄弟嘅女朋友啦嚇，即係費事俾人騷擾同埋非禮啦啊。行到落酒吧咧，跟住就嗰啲即係嗰啲咩啊，嗰啲蚊滋啊同埋成咧已經走晒㗎啦。因為阿杜識我唔係幾耐。咁就跟住就擰住面，跟住佢話：我話喺邊度？喺邊度？佢哋邊度恰下邊個女朋友啊？跟住佢話：佢走咗啦應該，可能好驚啊。跟住我話：走咗咪好咯，如果唔係啊，遇到我哋就慘啦，係嘛？咁跟住阿杜咧，哇幾正啊！哇嗰種感覺真係〜佢用對眼望住我，跟住話：好兄弟。哇！嗰種感覺真係哇正啊！即係佢對住你，即係陰陰嘴笑，但係又好似好欣賞你，但係亦都好珍惜你咁樣講。即係大家唔係識到好耐咁，但係你啊肯企出嚟，哇！真係好嘢啊！咁我都覺得應該啊。你話晒都係我個長輩啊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一認識嗰陣時，你係大過我，即係你同我哋成班都即係咁接納我，係嘛？即係我又未，即係好少出嚟。即係而家出咗嚟之後，跟住即係你哋大我幾年，即係話 3 years my senior，即係大我三歲，咁梗係開心啦！認識到你哋，如果有人搞佢哋嘅女朋友，我梗係嗰日第一時間挺起胸膛企出嚟㗎啦，係咁講啊！呢個經驗就係我係最深刻嘅，同阿杜一齊咁多年，咁就俾個 shout out 佢啦。shout out 就係兄弟，生活愉快，開開心心，遲啲再見，再出嚟飲茶。OK，講到呢度啊。